好啦，又翻到嚟拎機玩個人生存啊！咁其實我同上一集係同一時間拍嘅，咁因為我都未掘完嘢啦，但係又冇乜嘢講，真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要連住拍。唉，咁啊呢一集純粹不如講，喂，生怪傷喎，唉，頂生怪傷咁打斷個話柄，哇！九衝喪屍，喂，冇咗把劍啊，大鑊 ，no！喂，冇咗把劍唔夠打啊！走啊！哇，跌落個窿度，走走，攞把劍出嚟喺度，喂，就死啊喂！頂，食個蘋果先。不如講下我而家有咩新搞作咁樣啦，喺片上面。咁其實就冇乜嘅，不過我就想即係拍多啲系列俾大家睇啦，拍多啲唔同嘅系列啦。就算好睇又好，悶又好，我都要拍。封印，成揸支火把添，其實咪3支火把夠啦。不過安全起見都係咁樣整。碟咁多隻碟嘅，有鐵桶好嘢唔使合。真係啱啱起身把聲真係好鬼忙聞嘅啫，唉，有黐筋喎，平時講嘢冇晒火把碗點算？我呢排呢，就諗住拍多一個 gameplay 系列啦，但我唔知成唔成功㗎，可能拍可能唔拍啦。咁如果真係想拍嘅話，就即係可以同我講啦。咁可能我會即係玩得熟啲先啦。其實我喺電腦玩呢個 gameplay 系列啦。咁話說呢，其實我買咗隻碟翻嚟啦。即係我其實買咗噶啦。咁呢，我就買埋咗 joystick 啦。點知呢，呢樣嘢真係呢，樣衰到爆炸！我買完之後呢，發覺原來個 joystick 唔啱用，即係呢，嘥咗我唔知幾多錢。個 joystick，唉，唔好提佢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掘嘢，仍然有時繼續掘嘢。我點解成日聽到啲喪屍聲？好明明拆咗生怪箱，定喺呢度有？好啊，去邊啊？我攞埋佢先。邊度有喪？哇！咦，喺後面嚟嘅。哦耶！原來呢度。咁可能啊，呢兩集都比較悶啦。一起身冇嘢講咁樣，但係又見自己好耐冇出過片咁樣，咁就出下啦，即係好似交貨咁樣啦。即係你唔願意你都焗住要出，又冇乜題材喎。喂，冇咩喎？我冇鐵稿喎，咁多金嘅。總之合多個鐵稿翻嚟啦，不如而家合啦，橫掂有鐵，啱啱執翻嚟啲鐵。木條，鐵稿，羊毛，點解有個羊毛喺度嘅？斧頭，喂，唔要羊毛，唔要沙，工作台 ，yes。打石添啊嘛，雖然大家聽唔到。部青金石可唔可以用鐵，係咪用石膏掘嘅？你得嘅喎，我一直以為青金石係用呢個咁嘅死啦！抌咗蜘蛛眼，咁早仔添，唔好意思。我唔係冇執到啱啱嗰啲。
我一直以為青金石係用呢個咩鐵鎬掘，因為同金嗰啲我覺得其實咧差唔多。雖然佢用途係完全冇用啦，亦唔知攞嚟做乜嘢啦，簡直多餘啦，可以話係，就係愛嚟裝飾啦。但係佢原本嘅顏色都唔靚其實，不過佢更新咗之後，即係呢個 game 更新咗之後，佢又多即係好耐啦呢個更新，佢又多一條邊啦，多一條係咪淺藍色定深藍色？唔記得咗，總之係多一條同佢原本磚嘅顏色差唔多，但係又有分別嘅邊落去啦，咁就變相就好似靚咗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我都係覺得好核突嘅咯，即係你都用錯鎬掘添，即係你都諗唔到究竟有咩用啦。你裝飾點解？即係你而家都有羊毛呢樣嘢可以掩飾翻嚟啦，點解你仲要用青金石？青金石又唔係特別靚，可能你做地磚會好啲嘅，但係做牆真係好撚核突咯。咁樣睇咗掘嘢都唔係辦法嘅喎，但係真係冇嘢講喎。爆咗落個身，抌嗰啲咩？我唔想唔要個鐵甲佢喎，粒鐵有咩用？呢個得。即係頭先我喺邊個方向翻返嚟？我喺邊個去嘅？唔係啊！呢度呢嚿有光，唔好理啦。有鐵就掘，係咪有嘢就掘啦？咁我可能呢個礦洞可能要拍幾集啦。咁因為真係錄影工具呢10分鐘好短啦。咁就其實真係好麻煩呢嚿嘢，認真係好麻煩咯。即係你拍片得10分鐘，你乜嘢都講唔到，其實乜嘢都拍唔到出嚟。譬如即係你一開頭，你頭嗰10分鐘好鬼死悶嘅，但係你後期嗰10分鐘先即係比較上有啲嘢做下咁樣。咁即係你一日拍譬如拍譬如拍30分鐘咁樣啦。冇緊要。譬如拍30分鐘咁樣啦，咁你就要分開3次嚟拍。即係可能你頭一開始做嘅嘢非常之悶，跟住中間 OK， 跟住即係中間同尾段都 OK， 咁你冇理由唔要頭嗰10分鐘㗎嚇，咁咪照擺上去咯。咁你擺完上去之後呢，即係你係睇嗰個人啊，就會睇到你好黑添，睇到你頭嗰10分鐘，哇好悶啊！咁究竟做咗啲咩啊？你哋咁乜嘢冇做過咁樣？跟住變咗大家其實都唔好想追落去咯。蜘蛛人就食鬼佢啦，食得冇晒，扣血真係唔緊要，唔係扣好多 OK 嘅。咦，生怪雙係咪頭先嗰個嚟？用第二個嚟？咦，好似係頭先嗰個嚟喎，定我哋一直係？哇！我一直點行？我頭先有個嚟嘅，仲聽到喪屍聲。好啦，應該今日嘅採礦都差唔多啦，時候返屋企啊，又走音，真係好煩。返屋企之前我停一停條片啦停唔到添，唔好意思嚇。技術上問題，點停㗎？唔緊要啦，off cam 嘅時候我就返到屋企㗎啦，自然會。下一集見，拜拜。